喂，JY 啊，我諗大家都好關心感情嘅嘢啦。係咁有冇辦法喺命盤睇到啲姻緣喺邊度嚟嘅咧？其實係睇到嘅。咁首先咧，睇姻緣咧就一定要睇流年盤嘅，同埋一定要睇入邊有冇桃花星，即係屬水嘅星。咁有嘅話咧，就再睇下佢疊住或者暗合咩宮咧，就知道啲姻緣大概喺邊度嚟㗎啦。For example 咧，佢疊住啊或者暗合夫妻宮啊、官祿宮咧，嗰啲都基本上係工作上邊認識嘅。咁如果你話疊住父母宮啊、疾厄宮啊、田宅宮呢啲咧，基本上就係屋企啲長輩介紹俾你識嘅。咁再 for example 啦，你係疊住或者暗合咧兄弟宮啊、交友宮咧，就朋友介紹㗎啦，好大機會。咁如果你話唔係喎，疊住子女宮或者暗合子女宮，基本上你都係去啲 pub 啊、clubbing 啊、出去玩啊、旅行嗰陣識㗎啦。咁如果你話疊住財帛宮或者暗合財帛宮嗰啲咧，有好大機會咧就係你啲客，咁然後就由客人就變成係你啲情侶啦，係啦。哦，咁如果係命宮咧？嗱，命宮係好大機會咧，就係自己好 active 嚟去揾嘅，係啦，主動出擊嗰啲咯。咁大家快啲想知道自己今年有冇桃花嘅咧？嗱，臨睇下啦，或者你哋都可以留言俾我哋幫你睇啊。係啊，優寫玄學，活學活用，大家記得 follow我哋啊，做個 like 啊，share。 ，comment。